將來有啲乜嘢好嘢呢，咁啊，我一定就會預埋你嗰份啦。以後你買啲乜嘢呢，就唔使問原因噶啦，你中意就得噶啦。咁啊，埋單就我嚟嘅，好冇？相親相愛，我想遷就。喂嚟咯喂！放心交俾我啦，我答應你啦，無論以後發生乜嘢事呢，我都會同你一齊頂嘅。你煮飯好唔好食呢？咁啊，我都照讚嘅。咁啊，絕冇彈。洗碗我嘅。咁另外我都會好好咁孝順我哋嘅父母嘅。邊齋連邊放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李詠芝，我鄭家誠，願以你鄭家誠，願以你李詠芝為我合法妻子，為我合法丈夫。就算將來去到80啊、90歲，我哋啲牙甩晒啦，成塊面都係皺紋，亦都唔再青春啦，咁我都只會愛呢一個嘅。由今日開始，咁我就唔單止係你愛嘅人啦，我就更加會承諾成為你一生嘅依靠。咁最後，我想同你講，我愛你。